嚟到第72屆嘅澳門格蘭披治大賽車啊！咁啊，今日咧就係 Day One，而家喺我身後邊咧就係 Triangle Sport Macau 嘅攤位啦，就喺 D 區。係冇錯。水塘。企喺我腳身邊咧就係老闆 Terence。係，大家好，係啦。係咁，今日老闆今年係第三年，我哋第三年喺呢度擺攤位嘅。咁啊，係啊，亦都係同你。都係第3年合作咯，點嚟嘅？嗰陣好得意嘅，我哋就喺一個完全同賽車冇關嘅地方，係啦，咁就認識咗阿 Philip 先。跟住之後咧，就係我哋喺嗰個活動上面，我哋聽到一首好好聽嘅歌。原來有首新歌喎，唔通今一年就係為咗70週年新嘅作嘅一首歌咁樣，特登我哋出嚟去宣傳澳門嘅時候，就去介紹賽車啦呢啲活動啊咁樣。減翻10就啱啦，第60屆嘅。係啦，跟住我哋一問翻先至，原來隔咗咁耐㗎啦咁樣。我哋又受到官方邀請，就話我哋可以為賽車出唔同嘅產品喎。咁啊就不如我哋試下用 crossover 去將呢首歌變成另外一啲產品咁樣出嚟啦咁樣。我都冇諗到啊，但係真係多謝你可以將 Number One 呢首歌。大家互相合作嘅呢一個。好多好神奇，我就記得你同我講，喂，咁啊，係啊，作下點講？得嘅咩？咁樣。跟住點知就真係由第70屆開始咧，就去到而家啦。咪正，你睇擺衫。睇下先，係啊，咁不介紹下產品啊？好啊，係啊，或者介紹咗你嗰啲先啦。好啊，係啊，我幾盒俾大家睇下都係。係啦，今一年呢一個咧就係同阿 Philip 合作嘅第3年嘅一個再新嘅一個產品啦。咁就同電單車有關嘅一個產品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做咗一個同翻嗰首歌嘅歌詞啦。佢個最主要嗰樣就係 Go to be world number one 啦。連埋咧就係嗰個成個格電嘅轉緊彎嘅嗰個咁嘅效果出到嚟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做咗一個特別少少嘅版本。而家我哋手上拎住嘅呢一個咧，就係小童裝嚟。啱我啊呢個路池啊，我可以路池啊呢個。每一次我哋嚟到呢個現場咧，有好多家長咧都係想買俾小朋友嘅。咁 size 由幾多開始啊？呢個 size 130係啊，即係130cm。係啦，咁就去到最大就商家大嘅。商家大嘅，係啊。好，呢個就係Number One 嘅系列啦。跟住另外咧，最多人買嘅咧，咁就會係呢啲係啦，呢一個。哇！呢啲好透氣嗰啲喎。係啦，呢個就運動質料嚟嘅。好多賽車嘅人都話，佢哋會中意着一啲比較有賽車 style 嘅。咁跟住我哋呢一個就今一年72週年嘅一個款啦。咁就我哋上一年71週年咧，都好多車隊嘅工作人員啊，就走嚟買我哋呢件衫，就直頭着住，就變咗好似一個大會嘅工作人員咁樣咯，喺度行啦。咁就變咗成件事就好特別啦。係今一年天氣好轉涼咗，係啦。咁咪就係機能嘅風褸啦。上一年又落雨啦，然之後就再加上再有涼涼地嘅感覺咧，好多人就係因為佢原來佢哋自己着嗰件衫咧係唔防水嘅，我哋呢一件就係防水㗎啦。最緊要嘅就係我哋係同官方聯乘嘅，係有官方嘅 logo 喺度嘅。我哋今一年另外咧係啦，就做翻一件再厚身啲嘅。呢個靚呢個係啦，咁就我哋自己又係見，其實好多人都會中意着厚身少少嘅衫啦。咁我哋做咗一個係入邊有夾棉嘅一個棒球褸，咁就以白色為主啦，因為鮮色啲，係啦，個人精神啲嘅着上。其實同呢個有配搭過起嚟嘅都係啊，冇錯啊，一 set 嘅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呢一個阿 Philip 手上攞住嘅呢一個咧，就係今一年我哋72週年嘅主題嘅帽啦。有我哋自己嘅一個寫住，我哋係澳門設計一個款啦，係啦。咁另外咧反轉喺後邊咧就會有設計師個名啦，同埋 Philip 個名喺度嘅。咁就係我哋 crossover 嘅一個產品嚟㗎啦。由今日開始連續4日去到16號，大家13到16號嚟到 D 區啦，記得啊。係啦，水塘嗰度係記得過嚟食飯，記得過嚟。係啦，我哋係第一個攤位，記得係啦，冇錯啦。好，thank you。